你知唔知中秋節除咗可以食月餅？記得咗。你知唔知道咧？中秋節除咗可以食月餅，仲可以食啲咩㗎？可以食湯圓，因為湯圓係圓，所以我哋今日就會整。所以我哋今日就會做小廚師整湯圓，即刻去片啦！首先介紹下材料：糯米粉100克，水70克。因為我哋想整3色湯圓，所以我哋預備咗3種唔同味道嘅粉，包括綠茶粉、士多啤梨粉，仲有芒果粉。我哋仲買咗豆沙盒嚟整豆沙湯圓啊！首先將糯米粉仲有水逐啲撈勻，搓到麵團唔黐手就得啦。麵團如果太乾就加水，太濕就加啲糯米粉。點啊？好唔好玩啊？2,000 years later， 麵團就搓好咗啦，而家要將1/6放落水度煲熟佢。呢個係啱啱煮熟咗嘅粉團，而家可以將佢哋撈埋一齊。我哋搓勻嘅時候，因為太黐手啦，所以就加咗啲糯米粉。麵團完成啦，而家將佢分成4瓣。而家加啲士多啤梨粉落去，我哋加咗好多先至變粉紅色嘅麵團啦。哥哥負責抹茶粉團同芒果粉團。呢度有4隻顏色嘅湯圓啦。好咯。而家做咩啊？而家喺度搓湯圓。哎呀！太細粒啦！睇下啲湯圓圓圓地幾得意，搓大粒啲就包豆沙餡，加入豆沙餡，將麵團埋口。哇！湯圓已經搓好咗啦。咁而家要點啊？係咪就咁食啊？唔係。呢個點啊？要煮熟佢。煲到湯圓浮起就可以食啦。哇！食得啦！湯圓已經整好咗啦。先食時間，我食芒果先。冇味嘅芒果。芒果有好味啊！冇餡嘅芒果好搞笑㗎。